乜計害過幾多人？唔係啊，佢用我呢啲計乜計害過幾多人？咁好簡單嘅嘢啫嘛，你害得到一個人嘅時候，佢自然好簡單，呢個人佢自然害翻佢身邊所有嘅人㗎啦。係啊，邊個都係咁話。我而家話俾你，邊個都係咁話，冇一幸免。係啊，好簡單個原理啫嘛。屌，好簡單個原理啫嘛。我話明擺明針對乜物㗎，所有入邊嗰啲咁嘅嘢，佢不斷係話呢啲咁嘅嘢，佢又讀過醫啊，讀過呢啲咁嘅嘢㗎嘛。佢所有嘢佢完全一個掌握之後，全部可以掃過嚟㗎嘛。係嘛？呢個地方入邊，人人都可以㗎嘛，人人都做得到，人人都搞到㗎嘛。咁咪發達嚟搞咯，係咪啊？好簡單，幾多人為咗去咗呢死啊？中國唔多啊？屌你都唔係我啲乜人嘅。你唔係我自己嗰啲自己人嘅，屌係啊，真係好簡單，佢搞唔到夏寶龍嗰個級數嗰啲人啫嘛，係咪啊？馬雲嗰啲佢一定搞啦，點解啊？好老實講，馬雲點解就係話佢香港入邊有一啲人去造謠，見到我喺內地嘅時候去搞馬雲，我希望全世界所有人都知道清楚就。好似好簡單，我同你講一樣《三國演義》，哇！屌你老味，人哋喺度做乜，你條臭閪喺後邊搞震，攞任何一樣嘢挑撥離間，仲要係咪匿埋，仲要考最高梯頭？點解唔俾全世界一齊知道晒所有嘅嘢？